咁但係其實我本身就唔係做呢啲嘅，因為我 Bachelor 嘅時候咧，我係讀一科咧，就唔知阿 Primus 估唔估到嘅一科啦。因為我讀呢一科咧係既專業，但係又同商業世界係冇關嘅喎。咁你估係咩專業咧？我其實知嘅，不過我唔知開估好嘛？我記得嘅，我記得你之前同我講，我先認識嗰陣時候 social worker，冇錯啦。咁我就係讀社工嘅喎。咁但係好唔同喎，咁樣即係完全即係完全唔同嘅。你諗下，剛才我所 mention 到嗰啲 B to B 嘅一啲 corporate advisory 嘅工作啦，同社工真係完全冇關嘅。咁但係大學畢業嘅時候咧，就我喺城市大學畢業啦。畢咗業之後就去咗美國，去咗做一啲好短時間嘅一個研究啦。研究工作完咗之後就翻咗嚟香港啦，就都冇乜從事過社會工作呢一個專業，就直接去做啲 commercial 嘅工作。咁一做就做咗都接近20年啦。咁所以而家都老啦，40幾歲嘅你睇下。OK。咁好奇怪嘅就係我雖然係讀 social science 同埋 social work 啦，但係我立志都唔係做呢啲嘢，就中意做啲 commercial 工作啦。咁後尾就加入去 commercial 嗰啲工作啦。咁然之後喺大概5-6年前、4-5年前我就讀翻個 master， 叫 Master of Corporate Governance， 叫 MCG。喺外國，喺香港嘅以前叫明愛，而家叫咗做聖方濟各大學，啱啱升格咗做大學啦，就喺呢度讀咗個MCG 啦 ，Master of Corporate Governance 啦。咁再之前其實都有讀下啲 certificate 啊，又試過去上海交通大學啊，亦都試過喺公開大學啊，亦都喺啲機構裏邊就進修啦，攞咗唔同嘅一啲證書啦，一啲關於 training 嘅證書啊，關於business administration 嘅證書啊，一啲 corporate 嘅一啲證書啊，上海交通大學就有一啲關於係家族嘅企業傳承嘅證書啊，咁跟住之後就幾年前再去讀咗個 master， 咁所以你見到我嘅工作同埋本身好唔 commercial 嘅 background 咧，慢慢都去進修啦、做嘢啦、讀書啦，然後讀埋 master 啦。